係得啊，後邊嗰度好長。咁長啊你？呢又飲得喎，呢又好嘢喎。我原本諗住唔剪住啊，紮翻嚟馬尾喺後邊。哇！洗頭好麻煩啫。係啊，就洗頭麻煩嘅你嗰短啊，好似我仔嗰啲短，一翻就即刻洗就。洗完都乾。係咯，呢日洗完頭，沖涼，跟住就乾啦。剪髮嘅過程啊！啊！你睇佢幾勁啊！你睇下個地仲長過阿叔啊，仲長過你，仲長過張你啲頭髮幾多啊？哇！你睇下，剪髮前、剪髮後。你要埋塊玻璃一推上嚟，我頭髮我自己都覺得好犀利。你睇，起碼2磅。唉！真係起碼有2磅。都冇有2磅我啲頭髮。削髮為你啊！削髮為真嘅呢個。啱嘅幾型。為你。咦！我就係話你留翻少少上邊咁樣嗰啲咯。咁我留翻呢一紮。唔係，即係唔係咁長啦，即係唔係咁長啊，即係留多少少。似越南仔。留多少少，唔好咁長。變咗越南仔。整翻仲整幾條金色嘅出嚟，真係似啦咁就。哎呀！留翻啲啊嘛，鏟到咁短。應該留翻啲啊嘛。留翻後邊呢度。留翻前邊。留翻條尾。留翻條尾呢度咯，呢度。唔係後邊個尖釘啊！我笑下同個孫仔留條尾喺度咯，佢阿婆講唔係啊嘛。咦！鏟到變咁。你睇佢幾犀利。鏟到變咗咁樣。即係留翻啲好睇啲，好似頭先咁。你睇慣佢長啫。咪咯。唔係啊，係留翻啲好睇啲嘅。哇！睇下個地下先，嚇死人冇。嚇親人冇。你哋嗰台年興唔興有嘅煮嘢呢咁嘅嘢㗎？嗯。因為通常出邊食嘅嗰台年。幾時過年？啊，即係團年飯啦。年飯多數出去食咯。乾手淨腳啊嘛。乾淨。唔使咁煩。不過有時出邊食咧又唔知叫乜，真係食得多有時真係。嫌唔嫌長得滯？如果唔係咧，再去低級落去。哇！你頭先一趌喺後邊。係啊。後邊啲頭髮跌晒落張凳度。我唔會跌唔到落。仲短唔短啲啊？可以短啲好啲啊！我覺得短啲好啲咯。係嘛？唔拖唔水。即係短去移啊！